我點樣可以引入團結一心嘅超級協同效應，仲可以同佢淨係關心細腿嘅合作夥伴一齊成長？其實有好多人都只係着眼於細腿同大腿。我講下我哋嘅睇法。你喺你大髀嗰邊有冇星級大師同皇家大師？如果係咁，喺你嗰邊真係一條大好多嘅腿。如果你而家正朝住成為皇帝大師進發，即係皇家大師之後，再到皇冠大師，你兩邊嘅腿都應該有幾位皇家大師同星級大師。至於連大髀都冇任何大師級別嘅人，其實唔好再煩緊咩大髀細腿啦。佢哋對 Atomy 呢盤生意嘅睇法實在太狹窄，唔好再睇冇床頭咁做㗎啦。對我嚟講，一邊係細腿，另一邊只係更細嘅腿啫。其實兩邊都係細腿啫，你就要用呢個角度去睇呢件事。當兩邊都係你嘅細腿，然後你要一直持續咁做你嘅推薦工作。有一樣嘢你一定要記住，你根本唔知而家嘅細腿幾時會變成你嘅大腿。喺呢盤生意入邊，你永遠唔知幾時同邊個會中大獎。總結就係，你一定要同時照顧好你兩邊嘅腿。喺好多成功嘅王者領袖當中，其實有唔少例子都係細腿後來追過大腿，形勢都曾經多次逆轉。我明白大家會比較着重細腿嘅，因為佣金都係根據細腿嘅計算，呢個都好自然啫。但係你都要同時關注兩邊，拜託你一定要記住呢個關鍵事實。我之所以叫你都要投放心機嘅你嘅大腿，原因就係咁。到後來，當你兩邊嘅腿都變得更加大，你成為一個真正成功嘅領袖，賺到非常豐厚同埋穩定嘅收入，數錢數到手軟。但係如果你唔受到伙伴由心而發嘅真心同埋持久尊重，其實你嘅成功都只係一半啫。唔好忘記呢一點，記住，真正嘅成功唔單止係金錢，而係得到大家嘅認同同尊重。所以除咗賺大錢之外，你真係要成為一個全面受人尊敬嘅領袖。當你兩邊嘅腿都仲細嘅時候，千祈唔好忽略你嘅大髀。你嘅細腿同埋更細嘅腿都要好好照顧，明唔明啊？好啦，下一個問題，我成日聽到人講，我幫你開條線，我幫你搞掂一條線。佢究竟點樣先係正確經營二元制生意同埋維護你嘅團隊呢？呢個問題問得好，我要喺黑板度畫俾你哋，佢先可以解釋得清楚嘅。擴展你生意最好嘅方法，我覺得世上冇100%穩陣嘅事。我同你分享下，大家成日講嘅嘢就係咁樣。我聽過有啲咩叫做推薦線，推薦線又叫做原始線。呢條線會完全由推薦人負責打理，所以你只需要照顧 B 線，其他嘢自然會有人搞掂。呢個人又同其他人講同樣嘅說話，你淨係要顧住一條線，其他自動搞掂。咁樣嘅話，呢個人就咁樣管理住呢條線，嗰個人又咁樣養住原始線。呢條線喺呢個人手上又變成另一條原始線，嗰個人又繼續養住佢自己嘅原始線，然後又同另一個人講，只需要顧住一條線就得。乍眼睇，呢個真係聽落好似一個好好嘅主意，
嗰邊嗰個人就咁樣行，呢邊嗰個人又咁樣行，跟住呢個人就一直行，一直行，一直行。之後呢個人成功，嗰個人又成功，呢個人又成功，嗰個人又成功，然後呢個人又成功，又再啟，嗰個人就照原本條路行，佢淨係擔心自己嗰條路。呢個就係大家以為可行嘅方法。大家聽到其實只係一條線嘅營銷，聽落好似比做意民營銷簡單好多。呢個可以係一個好吸引人嘅提議，聽落嚟吸引，所以好多人都跌咗入呢個陷阱。所以我會詳細講解喺韓國網絡營銷歷史入邊，用呢種方法可能會引致咩問題。呢啲就係咁做，可能會引起咗潛在問題。假設 A 先生俾人話，只要搞掂一條線，佢只需要顧好自己嗰條線就得。A 先生嗰條線就冇順利冇落去，因為佢只需要擔心自己嗰條線。佢嘅組織擴展得好順利，發展得好理想。我哋而家由上邊另一個推薦人嘅角度睇下，佢應該喺嗰邊有條 B 線，冇錯，佢嘅 B 線就係咁形成嘅。當推薦人呢邊條線做得好好嘅時候，佢會唔會再加多嘅人落去呢條線，定係佢會加多啲人去睇喺 B 線嗰邊啦？唔使講，加人去 B 線對佢嚟講係更加有利。我唔會去呢邊。如果真係發生嘅情況，原本專注咗呢條線嘅人以為呢條線好大，而家推薦人條線就面對一個完全冇預計到嘅情況。對於嗰個人嚟講，呢條線就變咗做大腿，而原本嗰條線就變咗細腿。佢之前俾人話推薦人條線係原本嗰條線同埋大腿，叫佢專注佢另一條線。但係而家佢就要面對呢種問題，最終另一個推薦人同 A 先生就會爭拗，甚至有機會搞到成件事散晒㗎。有咁嚴重嘅情況就係，好啦，我就死守住呢條線，如果你唔守承諾，我就搞垮你。佢哋變得好惡毒，件事發展到好難嘅，好破壞性咁地步，最後大家都陷入一個兩敗俱傷嘅局面。其實呢個情況就係，當呢個人條線發展得好好嘅時候發生嘅。呢個人條線發展得好好，但佢又俾人話原本嗰條線會有保障，但係呢啲問題都係無法避免。另外一個可能出現嘅問題就係，原本嗰條線發展得好好，而你自己嗰條線就唔得，因為你自己嗰條線嘅擴展，你又賺唔到錢，佢就會引發更加嚴重嘅問題。另一個教訓，咁樣開始其實唔係一個聰明嘅做法。喺呢個分布平均框組同埋呢個分布唔平均框組之間，如果兩組嘅銷售額都一樣， A 組定 B 組會帶嚟更多嘅獎金俾佢哋嘅成員呢？A 組嘅成員定呢， B 組嘅成員會攞到多啲獎金，當然係 B 組嘅成員啦。我而家解釋俾你聽點解。呢個人喺呢度係睇唔到獎金嘅，呢個人冇賠償。呢度有好多人成日都睇唔到獎金，同時呢個人有獎金，呢個人都有。依家有更多人可以睇到獎金，成員睇到嘅獎金總和嘅呢個組係多咗，所以佢哋可以一齊成長，一齊發達。長遠嚟講，互相激勵。反觀呢個組織就難以捱過時代，
因為成員付出嚟都收唔到成果。你見到啦，用呢種方式做生意本身就好低效，淨係靠一條主線去發展，其實唔係咁理想。反而當贊助人同夥伴一齊齊心協力去建立一個平衡嘅組織，成件事就會順好多。另外，有一樣值得大家特別留意嘅地方，就係有啲人其實誤以為佢哋一定要全部填滿，將佢空位填滿，然後連埋咗線，令成個矩陣睇落去好似完整咁。呢個都係另一個好常見會完全搞砸嘅方法。換句話講，你會用一個統一嘅方式去設計你嘅結構，然後每個位都編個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贊助人會根據新加入咗人嘅次序，將佢哋放喺指定嘅位置。呢個都係一個真係好蠢嘅做生意方法。其實真係唔係咁聰明。係啊，而且佢做都一定會失敗。你想擴展你嘅組織，應該要平衡嘅發展，好似棵樹咁生枝出嚟。你應該俾佢自然咁生長，唔好逼自己要填滿每一條線，或者想將佢變成一個完美嘅矩陣。根本係呢個需要，呢兩種方法都唔有效。作為你發展組織嘅一部分，你一定要喺你兩邊各有兩個下線高手。其實咁樣做係最聰明嘅方法。例如，你想成為鑽石大師，你就要喺呢邊有一個銷售大師，嗰邊又有一個銷售大師，即係話你每條腿都要有兩個銷售大師。如果你兩邊都各有兩個銷售大師，但係其中一個突然話要退出，你就會有大麻煩。所以你要定一個目標，就係盡量培養同栽培多啲擁有大師資格嘅人。Chota Hannah， 其實你應該咁做。咁你每一條線度有策略嚟揾大約4個有潛質嘅領袖，然後一齊訂立一個成功計劃，發展團隊合作。呢條線都一樣。當一切順利發展嘅時候，你會喺呢度遇到一個，喺嗰度又遇到一個，你都會想同佢哋一齊組成一隊成功嘅團隊。你哋之間要建立一種默契，咁你哋先可以一齊走同一條路，追同一個目標。但係呢個唔代表你可以忽略或者放棄呢邊嘅人。我完全唔係呢個意思。要呢個人做得好，喺下邊呢條線都要順利發展，嗰邊嗰條線都一樣要行得順。我想問下你，你應該點樣幫呢個人同嗰個人一齊成功？你應該全面咁去睇住成個網絡，確保成個系統可以運作得順利。但係當你嘅組織開始運作之後，佢哋可能會多到你頂唔順。呢個時候 Atomy 成功系統就幫到你手。你唔可以佢都自己一個搞掂，所以你應該善用我哋嘅系統，例如成功學院、一日研討會或者每日舉行嘅中心聚會。你可以帶嚟睇去參加呢啲研討會，咁樣就可以幫佢哋走向成功，對你都有幫助。咁樣講，你明唔明啊？同夢想 Hango Park 嘅問答環節，我希望今次又再一次對你有幫助啦。